Hare Krishna，多謝大家返嚟呢個讀書分享會。今日繼續有 Srila Bharati Maharaj 嘅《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呢本書仔裏面嘅書信分享嘅。Om Jnana-timirandasya Gyananjana-shalakaya Chakshuyunmilitam Yena Tasmai Shri Gurave Namaha Namo Vishnu Prada Krishna Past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igana Bharati Namine Namo Vishnu Prada Krishna Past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Narayana Namine Namo Vishnu Pada Krishna Prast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Swami Namine Chakapartarubhya Kripa Sindhubhya Vacha Patitanam Pavanebhyo Vaishnavebhyo Namo Namaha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hivasadi Gaura Bhaktavinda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 Hare Krishna, Krishna Krishna, Hare Hare. Hare Rama, Rama Rama, Hare Hare。歡迎大家返嚟啦，多謝晒，多謝支持呢個 channel。咁今日講書就講到係啦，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啦。今日會講書信第19封。書信日期係1971年10月8日，一切榮耀歸於 Sri Guru 同 Gauranga。寫信嘅地址咧就係喺 Chandigarh 嘅 Sri Chaitanya Gaudiya。內容係咁樣嘅，給我親愛嘅收信人，如果我們能夠真正咁樣去理解我哋所經歷嘅一切境遇啦嘅境況啦，都係咧書北嗰灣嘅仁慈俾我哋嘅恩賜，咁樣咧，我哋將唔再懼怕任何不幸或者係痛苦嘅。書北嗰灣嘅仁慈之手咧無處不在，佢絕非咧任何人嘅敵人嚟噶。事實上咧，正因為佢係眾生嘅好朋友，最真摯嘅朋友，所以咧，佢時刻咧都關切每一個人嘅真正福祉。因為咧，佢係全知全能嘅，佢嘅旨意對所有人咧都會帶嚟真正嘅裨益。唯有精通純粹知識嘅人，先至咧可以能夠領悟到呢啲真理噶。當收集者嘅生活遭遇到無數嘅考驗嘅時候，明智之舉咧就係努力咁去克服佢哋，並且咧正確去理解咧 Srimad Mahaprabhu 至關重要嘅8分規中第3個詩節。譯文嘅意思就係話，保持心意謙卑啦，應該咧將自身咧視自身啦，係比路邊嘅小草啊，一啲稻草咧係更加要謙卑，同埋咧要好似大樹一樣咁寬容，要摒棄一切咧虛偽啦、虛假嘅榮耀，應該給予其他人一切嘅尊重，不祈求回報。就此咧，要好似咁樣，一個人咧先至係有資格不斷地去念誦哈利南㗎。
Manadana Kritaniya Sadahari Hari。呢個就係嗰個八分規咧，第三個詩節啊。咁呢度簡單解釋一下先。咁咧，其實係啦，佢呢度咧亦都講咗一個非常成日經常咧提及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嘅，佢成日都講啦，帶俾所有人嘅真正裨益啦。我哋呢個係俾每個人咧書北高安啦，至尊主啦，至尊能量啦，至尊主人啦，主宰，佢係一直咧都會為我哋咧每一個人嘅真正福祉，會俾到一個真正嘅裨益。因為佢係全知全能，佢亦都唔係我哋身邊嘅任何一個敵人。其實佢係我哋嘅好朋友，係希望我哋可以翻去佢身邊嘅一個非常鍾愛嘅好朋友。咁佢呢個所謂嘅真正福祉咧，同真正裨益咧，講緊嘅咧，當然係並非係物質層面上嘅任何利益，係啦，未必係真一啲好實在嘅利益。佢呢個係絕對係講緊內在靈性，我哋而家暫時係睇唔到嘅，係講緊靈性嘅福祉、靈性嘅裨益。咁佢話咧，我當然啦，我哋要能夠做到收集啦。佢話係啦，我哋需要通過收集啦，係啦，去克服呢一啲考驗啦。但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咧，係我哋點樣可以真真正正達到可以進入一個真正嘅靈性收集裏面咧。佢呢度就係講緊咧，我哋就係要緊記住 Srimad Mahaprabhu 啦，佢嘅八分規裏面第三個詩節咧。我哋要能夠咧做到咧，將自己嘅心意咧，完全係冇咗自我呢一樣嘢，冇咗假我呢一樣嘢，係啦，冇咗假我呢一樣嘢咧，而要將自己咧嘅係視為比小草更加謙卑啦，係啊。同埋要好似大樹咁寬容啊！我哋係唔可以有一啲虛假嘅榮耀咧，呢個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嗰個假我啦，false ego 啦。咁啊，應該要同埋要尊重所有人啦，所有生呢個其實咧，給予他人一切嘅尊重咧，並非只係真係講人啊，係啦，而係眾生所有嘅生物體，即使一隻貓、一隻狗都好啦，我哋都應該要俾一個正確嘅尊重同埋照顧，即係啦，亦都唔去祈求任何利益上面嘅回報，係啦，呢個係好清楚嘅回報。咁除咗係講緊利益啦、錢銀嘅嘢啦，實際嚟講就係咁。另外咧，其實咧聲譽啊、名望啊，或者咧有一啲讚美咧。某程度上都係係視為一個回報嘅，而正正咧呢啲一切啦，身體外以外嘅金錢上面嘅回報啦，一個讚美嘅回報啦，有好大嘅機會咧係會反而調翻轉咧，係讓我哋變得驕傲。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靈性收集裏面咧，係需要好小心去注意嘅。所以點解 Mahaprabhu 喺八分規裏面咧係講得好清楚，就我哋要控制自己嘅心意，將我哋嘅心意變得謙卑，同埋寬容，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如果我哋冇謙卑同埋冇寬容去包容任何一切其他嘅事情啦，或者係一啲誒困難嘅預境嘅話啦，人同埋預境啦，係啦。我哋係冇辦法可以專注落嚟去念誦我哋嘅曼陀羅，係啦，或者一啲咒嘅，係啦，我哋好難係好難可以專注地去讓我哋，如果我哋唔能夠做到呢一個規條嘅教導嘅話咧，我哋其實係喺靈性修習裏面咧係好難可以做到專注嘅。咁然後咧，佢就繼續講啦。佢話我好高興咧，得知你咧將要啦係居住喺至尊吉祥嘅 Sri Jagannath Deva 嘅蓮花竹之下。
並咧遵從咧呢個 Niyama Seva Karita Vrata 係啦，呢一個呢一係啊，並遵從呢一樣嘢啦，並喺呢一個並咧喺呢一並從中咧係獲得咧服務佢嘅喜悅嘅。喺呢一個係在此期間啦，即係喺呢段時間啦，係啦，你哋嘅主要目標咧係應該比以往任何時候都要更加努力地去服務書男聖明同埋 Vaishnava，仲有咧書呢一個 Regara 係啦，呢三樣嘢嘅。咁呢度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啦，剛才就首尾呼應翻，就係話啊嗰個真正嘅靈性福祉啊、靈性裨益係乜嘢咧？咁咧，Srila Bhakti Dayitamada Goswami Maharaj 呢度咧都寫得好清楚，就係話咧，當佢好高興聽到嘅就係話，你哋係能夠可以喺蓮花喺呢一個 Sri Jagannath 嘅蓮花足之下咧去做服務。並通過一啲服務咧，係可以得到內在嗰個喜悅嘅。咁呢一個咧，就正正就係話係一個係非常吉祥嘅展示，亦都係正正我哋嘅靈性裏面，如果我哋有幸通過一啲服務，通過靈性收集嘅一啲服務，除咗服務神像啦，或者服務至尊主啦之外咧，我哋服務聖名啦，即係我哋念誦嘅八號啊、佛號也好啊，係啦，至尊主宰嘅名字啦、名號啦。仲有啦，Vaishnava 咧就係咧一切咧帶領我哋嘅靈性導師啦，純粹嘅靈性導師啦，佢哋會俾到好多教導我哋啦，扶持我哋嘅。咁另外咧呢個 Sri Vigraha 咧就係另外一個化身嚟嘅，係啦，就係至尊主宰嘅另外一啲名字嚟嘅，係啦。咁咧下款就係你永恆的祝願者啦，Srila Bhakti Daita Madhava Goswami Maharaj Ki Jai。咁我哋喺希望大家繼續努力緊守住我哋嘅靈性收集，除咗服務，我哋應該話隨時隨地，我哋都要更加努力地去繼續鍛煉啊，係啦，除咗服務至尊主啦，一個除咗服務主宰啦，靈性導師啦，我哋亦都係一個非常需要尊重同埋亦都係希望祈求佢可以繼續帶領我哋堅持啦，係啦，同埋走上正確嘅收集嘅道路上面嘅。Hare Krishna。Srila Bhakti Daita Madhava Goswami Ki Jai, Srila Bhakti Vigyana Bharati Goswami Ki Jai, Jai Jai Shri Radhe Shyam, Hare Krishna，多謝晒。